而家中珠洲出咗套筍盤啦嚇，135平方嘅3房2廳2衛帶雙陽台啊，而且係2字頭可以攞低啊。以前呢度啦賣到3萬幾、3萬5、3萬700啊，小區個園景幾靚啊！如果係有興趣嘅宅男，點我頭像我捉呢個視頻發。中珠9月嘅筍盤啦嚇，135平方嘅嚇，3房2廳2衛雙陽台㗎。你睇下左手邊呢邊呢，我哋係一個廚房，廚房好新嘅，你睇基本上好手睇，抽油煙機、爐頭都有啊。基本上係拎包入住嚇。而家2字頭就可以買低我哋呢房，呢個可以做個長輩房啦嚇。咁我哋鋪喺呢邊嗱，餐客廳好分明㗎。南北通透，呢個窗同埋陽台呢個咧打開就已經係對流嚇，背景牆做埋俾你啦嚇。我哋睇下呢個陽台出到去啦，陽台出到去咧，咁我哋變咗一個好大嘅陽台，可以望到我出邊嘅一個體育館啊，嗰邊嘅景觀同埋山景啦，望到山景嚇。你睇平時打功夫喺度都得啊，幾個朋友開個4個人開個麻雀台下聚餐，咁呢個地方都可以嘅。我哋睇睇我哋入邊嘅休息室個房嘅地方啦，呢個咧係一個細路仔嘅兒童房啦嚇。咁呢邊咧係一個衣櫃，嗰邊係個書台，呢邊係公共嘅衛生間啊。以前咧呢啲都賣到3萬幾，而家唔使2字頭下嗰個攞低總價係個300幾就可以攞低我哋呢套房300出。你啱嘅話，南康吳小姐嚟睇下呢套房主人房出到嚟呢度啦，咁係一個陽台啦。喺呢邊嚇，點我頭像啦。咁多好房介紹俾你啦。